好，又係羅曼同滑板官方嘅時間啦。我係 Max，各位板友大家好啦。今日我哋嘅 topic 咧就比較活動啲嘅，就係、踩街啦。喺開始呢個進入正題之前咧，我比較建議啲板友咧睇一睇我之前嗰啲片嘅。包括Law and Order 嘅一同埋二啦，同埋呢個長版嘅 Introduction 嘅。即係點解要睇咗嗰啲先咧？因為其實踩街呢個動作咧，就並唔係我哋想像中咁簡單，就話我攞塊滑板落街由 A 點去 B 點咁簡單嘅。因為當中喺你踩街個過程咧，係包含咗好多責任喺度啦。當中咧亦都係尤其是喺香港啦，踩街其實係危機四伏嘅。我呢度就即係因為我都有3年嘅電板經驗啦，同埋呢半年我都係即係用呢個長板去踩街，都想同喺度就分享少少我當中踩街嘅經驗啦。我都利申下先。首先咧就我係有車牌嘅，不過冇揸車。喺我踩街嘅過程啦，都冇咩話大嘅意外發生過。冇炒到人，冇炒到任何嘅property 啊、建築物啊之類嗰啲。最多都係自炒嘅啫。即係我相信喺以踩街嚟講咧，我都係一個唔係話太唔小心嘅人啦。因為我見到咧踩街嘅人都開始多。有一次直頭係當我經過個公園之後啦，有個即係我所講僆仔啦，即係應該係仲讀緊小學嘅小朋友啦。佢都踩住塊板跟住我出嚟喎。咁我就有啲淆啦。我即刻擰轉頭問佢：喂，細路，你需要 break 㗎？佢話：唔識喎，冇學過喎。咁我就同佢講：喂，你未學過 break 就入翻公園踩啦，唔好踩出街。係啦。因為我自己有啲咁樣嘅經驗咧，我都想同大家即係喺啲板友落街踩街之前，或者已經踩緊街嘅，都想分享下啲經驗，提高大家嘅安全意識啦，即係令大家踩街嘅過程一來更加安全啦，二來咧都可以幫助提升板友嗰個形象嘅。因為好多人可能會覺得喺滑板踩街好危險喎。但係其實只要大家遵守一啲規則、有啲方法嘅話咧，其實踩街咧就並唔係咁危險嘅啫。好，踩街第一件事，我經常都會問自己嘅。我由 A 點去，即係我由 A 點踩去 B 點，途中要撞死幾多人先去到咧？因為我啲同事咧成日都見我攞住塊板，有時我冇帶板翻去咧，就問：咦，點解今日唔踩滑板㗎？通常我都係回翻一句我要撞死好多人我先翻到屋企。我自己嘅考慮咧，就通常就係一個時間嘅方面嘅。我自己踩板就因為工作嘅關係啦，我就幾乎日日都踩嘅。但係我踩嘅時間咧，就會係一個清晨啦，就或者係呢個深夜嘅時候咧，先會踩嘅。點解？因為香港咧都係嗰句啊，地少人多。喺個路上邊咧，就充斥住非常之咁多嘅行人。踩板最大嘅意外並唔係炒板，並唔係碌落街，而係撞到行人或者撞到其他車。當你開始有踩街呢個念頭嘅時候，你哋要諗下當你 A 點同 B 點之間嗰個時段，個人流同埋個車流嘅狀況係點樣樣？如果你判斷到嗰個人流同埋個車流都係即係都唔係咁多嘅，都適合嘅，咁你就可以進入下一個步驟啦。
第二個步驟就係睇下你踩街嘅裝備合唔合適啦。咁啊就如我之前所講啦。咁啊，如果你攞普通嘅花式板去踩52mm 99A 嘅轆咧，基本上咧呢個係一件即係用呢啲轆喺香港踩街咧係一件好辛苦嘅事嚟嘅。因為我自己踩過咁多塊，就覺得即係14寸嘅 wheelbase 咧係踩街係非常之咁唔穩定嘅，因為佢好容易偏左偏右。即係為咗做呢個實驗咧，咁啊我自己買咗啲即係攝影用嘅轆嘅，咁啊去試嘅。咁雖然佢都係52mm 左右，但係佢嘅硬度咧係得呢個72A 嘅左右，個轆好腍嘅。咁我嘗試過啦，咁佢的確咧裝落塊普通滑板花式板嗰度咧，咁踩街咧係舒服好多嘅。不過另一個問題啦，就係個 wheelbase 太細，咁塊板咧就唔係咁穩定，一踩得快啲咧，佢會偏左偏右，會有少少飄嘅。咁啊，所以啦，除咗個轆之外咧，我哋都建議大家即係如果要踩街嘅話咧，都會換翻一塊wheelbase 大啲嘅板啦，即係長板啦。咁啊，講一講即係我認為踩街即係最基本嘅配置啦。咁你見我麥斯啦，咁呢個咧係拍攝用嘅轆嚟嘅。咁你見到個牌子噶啦 Cinetics 啊，係嘅。咁佢就54mm，咁硬度咧就71A 嘅啫。咁行起上嚟咧就唔似其他我哋平時嗰啲90幾 A 嘅轆咧，咁唔會力勒嘅。咁基本上行磚地咧都好順同埋好靜嘅，因為佢係拍攝用噶嘛。咁所以咧嗰啲聲咧係特別細嘅。我嗰條片即係呢個尋找隱世板牆嗰條片咧，我就係用呢個用呢個 setting 咧去拍，用呢個setting 嘅轆咧就去拍嘅。踩落街都幾順，不過咧始終佢都係始終嗰個直徑細啦，都係有啲困難嘅踩街。另外啦，交通板都出過場㗎啦呢塊。迪卡龍啦，Yamba 900啦，冇記錯。咁咧佢原裝嘅轆咧就係62mm 78A 嘅。我換咗個skate park 用啦，呢個101A 嘅，好硬嘅。咁之前都試過㗎啦，將Zenit 嗰個即係跳舞板嗰塊轆換過去。60mm 都係78A 嘅。換咗呢個轆咧就好踩好多。我可以 show 俾大家睇點解啊？呢個係原裝嘅轆，呢個咧就係跟 Zenit 嚟嗰個轆嚟嘅。你見到啦，佢嗰個闊度咧就都爭幾遠下嘅。佢所以咧佢個抓地程度咧呢一個咧就好好多嘅。佢原裝轆都 OK 嘅，不過我自己就覺得就比較即係飄忽啲咯。抓得我成日都嫌佢抓得唔係好實嘅。所以啦，我覺得咧呢塊咧踩街其實都唔錯嘅。因為佢個轆即係唔會話太細啊。嗰個軟硬咧都適中嘅。如果你即係自己幫佢 upgrade 下咧，佢即係其實可以發揮得更加好啦。當然啦，我踩慣長板嘅人咧就會覺得踩呢啲咧就比較唔穩定嘅。但係如果冇長板或者即係想用啲簡單嘅方法嚟到踩街嘅話咧，呢兩個即係換轆又或者係買呢個交通板咧，呢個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另外一樣少人提到嘅咧，就係個背囊啦。呢個背囊你見到啦，佢有呢個 Aton 嗰個 logo 嘅。我呢個背囊咧就係買呢個電動板嗰陣時咧
喺 Kickstarter 啊，一個 package 咁啊送過嚟嘅。咁佢個背囊就係有呢個我哋所講嘅 skateboard strap 啦，即係滑板嘅綁帶啊。咁佢多數都係兩條咁啊，呢啲好方便嘅扣咁啊 snap 落去嘅啫。咁咧你就可以將塊板就孭喺個背囊嗰度啦。咁點解我會即係踩街，我會比較建議有 skateboard strap 嘅背囊咧？因為如果你遇着啲情況，突然間可能要買嘢嘅，咁啊買咗好多啊嘛，稱到兩手都係，咁啊你自然會冇手攞住個滑板嘅啦。咁咧呢個時候你就可以將嗰個滑板綁喺個背囊嗰度，咁你就騰翻兩隻手出嚟行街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我而家用緊嘅，因為我嫌嗰個都用咗幾年，有啲開始有啲 wear and tear 啊，同埋嗰個容量都比較細嘅。咁我都特登揾翻一個有 skateboard strap 嘅。咁啊，其實你真係你唔好睇少呢兩條帶咯，因為呢兩條帶咧基本上就我平時嗰啲 longboard 啊，咩10寸闊啊，40寸長啊，呢個15磅嘅電板咧，都係咁照樣孭上去嘅，佢哋都 carry 得到嘅。你唔好睇佢兩條 strap 細細幼幼咁，其實咧都幾好用嘅，都絕對夠力嘅。咁同埋咧，我會喺個背囊嗰度即係自己加多個燈啦。咁啊，如果夜晚踩嘅話咧，我自己着翻盞燈佢啦。費事啲人唔睇後邊炒埋嚟啊。咁同埋等啲人遠遠睇到，你要留心啲咯。安全為上。好啦，又補多少少片啊。咁啊，裝備耳骨傳導耳機，呢個我都戴咗幾年㗎啦。之前都係戴同一個牌子嘅。耳骨傳導耳機，咁你就唔使塞住耳仔，都可以駁到電話聽音樂啦。所以都可以聽住歌嚟到踩嘅。咁但係同時間咧，你都會即係聽得到外邊嗰啲交通嘅聲嘅，咁就唔會話喺一個好危險嘅環境之下踩咯。咁同埋駁咗電話嘅話，你就可以直接撳個掣咧，就可以聽到電話啦。咁就唔使要抄電話啦，成啦。而家嗰啲智能手錶啦。智能手錶又係駁電話啦，電話響㗎嘛，隻手就喺錶嗰度震啊，你可以自己撳翻聽電話或者拒絕啦。有 message 咧都可以睇，咁當然就唔會踩住嗰陣時睇啦。咁但係咧我踩先街咧就一定會帶呢兩樣嘢嘅，咁就唔使成日攞個電話出嚟睇啦。咁喺長板嗰條片裏邊咧，我都講過㗎啦。大部分嘅長板咧都好適合落街踩嘅，因為佢好注重呢個穩定性，同埋個轆咧係比較大同埋比較腍嘅。電板就更加唔需要講啦。佢個轆就更加大啦。有啲轆咧就去到7寸嘅diameter添嘅。咁就更加適合嘅。另一樣嘢啦，就係呢個護具啦。落去板場啦，有啲人都會即係就算係我呢啲即係唔係咁跌得嘅阿叔啦，落板場咧就要帶呢個護膝啊、護踭啊、頭盔啊嗰啲咁樣。但我相信大部分踩街嘅人咧都唔會咁重裝備嘅。護膝即係以我所見咧，大部分咧都係普通衫嘅啫。咁我亦都唔例外啦，因為即係戴住呢個護踭啊、護膝啊，其實係幾唔方便嘅。頭盔咧，我好多時踩街都冇戴嘅。但係有一樣嘢咧，基本上踩街就一定會戴嘅，就係手套。呢個唔係長板嗰啲落山手套啊，呢個係工業用嗰啲工業用嘅手套啦。佢個標榜咧係防衝擊，即係等你
用錘仔咧就唔好一嘢即係揼落去咧，都唔會話太過痛嘅。咁啊，佢啊有啲膠 pads 啦，咁啊喺手板嗰啲咧，咁啊有啲假皮咁啊幫你頂一頂嘅。咁點解我會比較推薦大家戴手套踩咧？咁啊，首先啦，上板落板咁你會要攞住塊板接板嘅嘛。咁啊有個手套咧，就個保護性就好啲嘅。咁啊隻手咧就唔會話成日磨到張砂紙啊，咁你嗰啲污糟嘢你都冇會揩到落隻手度嘅。咁啊另一樣咧就係、如果你踩嘅時候需要減速，咁啊落 brake 啦，但係咧唔一定係落腳 brake 噶嘛。咁啊有時咧我就會摸一摸啲欄杆或者摸一摸牆咧，嚟到去幫助自己減速嘅。咁啊喺呢個摩擦嘅時候咧，你就需要一對手套咧嚟到幫你頂一頂啦。咁同埋如果你突然要急停要捉住啲嘢嘅話咧，咁你更加需要一對手套去保護翻你嘅手，因為你一手搲落去，你唔確定你唔會摸到啲利邊嘅喎。咁如果你摸落啲利邊嗰度再一拖嘅話咧，就好容易會界傷你隻手噶啦。咁啊手套咧都係幫你頂一頂嘅。咁啊最唔好彩嘅情況啦，就係你隻手要掂落個地下啦。咁啊通常咧呢啲就係你撲嘅時候啦。咁啊有手套咧就點都頂一頂先嘅，即係佢會起碼會吸咗啲力先嘅。咁啊同埋手套都個尺寸又唔大啦，可以摺埋啦。咁啊因為我喺呢對咧，我喺網上邊買嘅。咁啊佢係嗰啲工作，即係佢報稱係一個工作手套啦。咁啊好似都係100幾蚊5對嘅啫。咁啊其實圍翻咧就20蚊一對，好平嘅。咁啊但係咧佢即係起碼都可以保護到你嘅手。啊呢啲錢咧，我係覺得唔應該慳嘅。呢啲係啊。有一樣嘢爭啲講漏咗嘅就係大家嘅衣着同埋燈啊。咁啊我咧就會喺個塊板上面咧，加燈嘅。可能大家會覺得，喂，做咩要搞埋啲咁嘅嘢嚇？咁黐線嘅。咁但係其實唔係嘅，尤其是我呢啲會即係入黑之後踩板嘅人咧，你加燈咧，其實係為咗等其他人睇得到你嘅。咁啊喺美國咧，佢哋都好多關於即係好多美國版嘅有交通意外，都常係因為喺入黑之後啲人踩板咧，啲揸車嘅人士睇唔到佢哋，所以就懟咗埋去嘅。咁啊，所以就如果有燈嘅話咧，咁起碼駕駛人士會見到你啦。咁同埋即係點解我啲長板咧，我中意由一條黃邊喺度咧，因為我呢塊都係就係等啲行人睇到你。如果你塊板黑色，你個人又着到黑掹掹咁、灰掹掹咁樣嘅話咧，如果你夜晚出街咧，基本上係好難睇到你嘅。如果你嗰啲碌靚啊，又即係個磚地又唔嘈嘅時候咧，即係冇人會發覺你接近嘅。咁所以啦，我自己就會高，即係可以話高調少少啦。咁啊，等其他路上邊人咧見到我嘅存在。咁啊即係喺美國有句嘢 be seen and be safe 嘅。咁啊即係除咗你睇到其他人之外咧，其他人都要睇到你啊。咁樣咧先可以咁樣咧先至係一個安全嘅做法嘅。